好多媽媽問我 Raindrop 係咩嚟㗎？我係 Julia。Raindrop 雨滴療法係由 Young Living 創辦人 D. Gary Young 開發，結合9支精油，沿住脊骨由下而上順序按摩。精油喺距離脊骨大約6寸嘅高度滴落去，就好似雨滴咁。佢因此而命名。整個療法分3個元素：芳香療法 （Phytoflex 反射手法）同埋 Feather Stroke 羽毛撫法。整個過程大概30分鐘至45分鐘。研究顯示，精油響脊骨周圍可以透過神經系統擴散至全身，效果持續可以係1週。Raindrop 用9支精油 Valor、Oregano、Thyme、Basil、Cypress、Wintergreen、Marjoram、Aromasis、Peppermint， 每一支精油都有佢嘅角色，幫助舒緩肌肉、促進循環、抗發炎、幫助排列。有好多媽媽反映，定期幫小朋友做咗之後，佢哋嘅坐姿明顯改善，佢哋個身體亦都特別挺拔。你有興趣學點樣做？留言 Raindrop 流程，我整一份圖解俾你睇。有香有氧有時尚，香氣裏見。我係 Julia。